有冇試過喺呢4個情況之下講錯説話或者做錯決定 ？H 係 hungry 肚餓嘅時候，A 係 angry 嬲嘅時候，L 係 lonely 孤單嘅時候，T 係 tired 攰嘅時候。喺呢4個情況之下咧，其實我哋嘅身體咧都唔係處於一個好好嘅狀態，所以咧就有機會咧會衝動啦，或者講咗啲咧之後會後悔嘅説話。所以咧，下次當你肚餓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同對方講：我哋不如一路食一路傾啊！當你覺得好嬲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話俾對方聽：我而家咧好嬲，我驚我會講錯説話，我哋遲啲咧先至再傾啦。而當你好攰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要求咧我想休息30分鐘，我哋之後再討論啦。咁嘅時候咧，你嘅決定咧應該會更加明智嘅。而如果咧發現自己咧朝頭早起身仲係好攰啦 ，lunch time 之前咧會特別猛震啦，又或者咧放工翻到屋企咧已經好攰，咩都唔想傾啦。呢一啲時候咧，亦都唔係一啲咧做重大決定或者講嚴肅話題嘅時候。所以情侶之間咧，如果能夠特別留意呢幾點咧，相信大家嘅感情咧都會更加好嘅。